歡迎各位嚟到呢一個音樂角落，唔知識唔識讀嗰個字啊？其實又可以讀山卡拉嘅卡拉，咁相信大家都感受到嗰種卡拉嘅感覺啦。咁啊，呢個就音樂角落就意大利文係叫做Angolo Musica， 即係真係一個音樂嘅corner 一個角咁樣。咁好希望咧透過呢啲嘅音樂會咧，就請唔同比較好嘅 artist 咧，可以同我哋分享佢哋嘅音樂之餘咧，亦都可以提供一個免費音樂會機會咧，就俾我哋身邊嘅鄰舍咧，可以嚟到一齊去聽音樂。咁亦都每一個音樂會我哋都會咧去將佢記錄低啦。咁啊，無論係 video 或者 audio，咁你見到都 set 咗啲嘢咧，我哋都會認真咁樣去到將佢錄咗出嚟。咁跟住咧，你若果咧仲係未 follow 我哋嘅 IG 或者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咧，我鼓勵你咧可以去到follow 同埋 subscribe。咁點樣 follow 同 subscribe 咧？你個長刊咧嘅背面咧，最後嗰頁咧嘅下面咧有兩個 QR code 嘅。咁兩個 QR code 咧，一個係 IG 即係 Instagram 嘅 QR code， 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 YouTube channel QR code。咁歡迎你可以去到睇我哋曾經響度嘅音樂會啦。咁亦都係可以保持聯絡，咁啊可以知道嚟緊一啲音樂會嘅安排咁樣。咁咧響今日開始之前，亦都提大家咧，其實你見到最後嗰一頁嘅長刊咧，即係最後嘅背面咧，有兩個嚟緊啲音樂會，都希望大家若果你身邊有啲朋友喜歡音樂，你覺得啱佢哋聽咧，你都鼓勵佢哋可以嚟呢個音樂會，全係免費 free sitting 同埋係唔使錢嘅。咁咧呢一個嚟緊3月7號咧，就係我哋對面嘅華英中學，佢哋有好多好有才華嘅學生，咁啊加上個音樂老師亦都係非常年青有魄力，咁所以佢哋就會組織咗一個音樂會喺嗰度呈現出嚟。咁亦都5月咧係本身不在我們呢一個 season 裡面嘅，因為呢個 season 本身最後嘅音樂會就係3月7號。但係咧，突然之間有一個從外國嚟嘅電話話：喂，我哋成個即係大學嘅 choir 想嚟香港啊！咁佢就問我哋有冇空間可以 host 佢哋。咁就係 Notre Dame University 一間非常出名嘅大學啊，即係好耐歷史啊，耐過 Hong Kong U 啊。咁咧就嚟到香港，咁啊佢成個 team 帶埋隊樂隊啊，帶埋佢啲架撐嚟做一個音樂劇。咁啊，我哋亦都好歡迎。咁所以若講5月，不過呢個特別就係不在禮拜六嘅，因為通常我音樂會都係禮拜六嘅下晝。咁呢一個 Notre Dame 5月尾嘅音樂會咧，或者音樂劇咧，係響星期3晚嘅。咁所以咧，若果你身邊有啲人佢中意聽音樂劇啊，或者係中意啲樂隊啲嘅音樂咧，你都可以鼓勵佢哋出席。咁你喺我哋嘅 IG、Facebook 同埋YouTube 咧，就揾到我哋多啲嘅資訊。咁希望以後日子都見到你。咁今日咧就係一個非常之開心嘅日子，因為我自己本人咧首先認識 Jessica 先嘅，咁係一個好出色嘅，我都唔知點形容你，即係一個藝術家咁樣。因為本身佢係吹笛子係相當出色嘅，咁但係原來咧發覺佢又做好多研究啊，或者佢咧學笛子嘅時候咧，佢已經身懷咗一個嘅 vision 啊，或者有個 mission。就係將呢個粵樂咧去傳承開去，呢個係我作為一個人咧係覺得好感動嘅，因為佢自己嘅文化自己去推廣，咁亦都去到唔同嘅國際嘅會議啊，發表佢嘅即係研究啊，或者佢嘅睇法，對香港粵樂嘅流傳或者推廣咧，佢係不遺餘力嘅。咁亦都係非常之嗱，佢本身亦都有好多 endeavours 咧，你見到佢個 biography 裏面有好多。或者係佢自己嘅網頁咧，你會見到佢好多唔係淨係玩以往嘅音樂，佢甚至係將以往音樂去到透過一啲嘅做法，令到依家嘅 audience、依家嘅觀眾咧係明白到可能係我哋平時少接觸啲嘅音樂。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好感動嘅。咁所以就好榮幸咧，就邀請到 Jessica。咁但係本身係識 Jessica 啫，咁啊 Jessica 亦都好好咁樣咧，去帶埋佢啲 friend 嚟啦。分別喺我左手邊嘅一位 Brian 先生，就係揚琴啦，以及 Freeman 一個非常出色嘅鋼琴家。咁啊可以今日咧帶俾我哋一啲好唔同種類嘅音樂。咁啊佢今日咧係叫導賞音樂會，所以佢應該會教書嘅同我哋。咁所以我就事不宜遲，將個時間交俾 Jessica。多謝
Caleb 你嘅邀請啊，因為我一知道要嚟呢個教堂已經覺得即係好開心，因為即係平時咧都做好多 community show，但係咧都係通常做廣東音樂啦。咁我有個樂團叫做五人樂，大家都可以即係追蹤一下。咁就好少做笛子，咁佢一叫我話要做一個笛子嘅 program，我係有少少坦白講我好擔心嘅，因為就唔係成日有啦，係啦。咁我今日呢個 program 咧，大家可以喺個場刊度見到咧，咁佢啲曲目啦，其實個曲目咧係由右至左咁樣睇嘅，咁所以咧第一首音樂咧就係任中了啦。咁至於導賞咧，就係、其實咧呢一個 program 咧，佢每一首音樂咧都係我會話佢係可以代表咗一種笛子嘅風格嘅。係啦，因為我哋通常以為笛子咪笛子咯，係咪？咁其實原來每一首笛子曲佢好唔一樣，係啦，都係代表緊佢不同嘅文化啦，同埋地域啦，同埋語言啦，同埋風格嘅。咁係啦，咁最基本咧，即係嗰個笛子咧，就係有唔同嘅大細嘅。咁呢個大細咧，其實笛子唔同嘅大細咧係唔同嘅笛子嚟㗎。咁我哋一般咧就會細支啲呢支咧，我哋就會叫佢做邦笛啦，就係咧喺北方嘅一啲戲曲入邊咧，以前喺戲曲入邊使用啦。咁所以佢嘅聲音會比較高音一啲啦，同埋係高亢嘹亮一啲北方。咁然後大支啲呢支咧就叫做曲笛，係啦。咁佢就係比較委婉一啲啦，亦都係會喺南方嘅以前係昆曲啦、戲曲入邊使用嘅。咁我俾大家第一首音樂咧就叫做《任中了》。咁呢首《任中了》咧其實係一首好著名嘅北派嘅一個音樂啦。咁所以我哋會用邦笛演奏。咁喺呢一個《任中了》入邊咧，呢首音樂入邊咧，亦都會用到好多北派嘅技巧啦。係啦，譬如話係一啲朵音啦，或者係一啲花舌咁樣咧，去到模仿雀仔嘅叫聲嘅。咁送俾大家第一首音樂《任中了》。
講到話咧，啱啱呢一首嘅北派音樂啦，咁佢係用咗好多嘅即係一啲好我會話好形容佢好巴喳，係啦咁樣啲嘅笛子嘅技巧啦，去到模仿雀仔聲音。咁啊，第二首音樂咧係啦喺個 program 度見到係幽蘭逢春啦。咁幽蘭逢春咧，大家睇到呢一個標題咧，就自然咧會覺得佢係即係相對比較係優美一啲或者優雅一啲嘅，係啦。咁呢首幽蘭逢春咧，原本咧係一個南派嘅笛子大師，佢叫趙松庭啦，去到創作嘅。咁你見到後面又有趙松庭曹星，咁其實咧呢一首我哋今日演奏呢個版本咧係一個改編嘅版本嚟嘅。咁啊頭半首咧就係好仲係呢個即係笛子大師南派笛子大師嘅一個南派嘅代表曲目啦。後半首咧就會加入咧咗一啲嘅好特別嘅技巧啊！呢個笛子嘅技巧咧叫循環換氣，係啦。咁呢個循環換氣咧其實就係用個鼻嚟到吸氣，然後用個口嚟到吹，咁會導致到咩結果咧？就係可以咧一路唔吸氣，好似唔吸氣，但係其實咧係用個鼻喺度偷偷地咁樣吸咗氣啦。係啦，咁所以咧，陣間大家聽到呢首曲嘅後半橛咧，亦都可以咧，留意一下呢一個循環換氣。
之後咧，我需要即係飲啖水先。咁其實咧呢一首音樂咧，佢原本咧係喺呢一個考級書入邊啦，係即係屬於最高級別嘅一個音樂嚟㗎。咁所以咧，其實對於我話覺得對於體力嘅運用咧，都係即係有翻咁上下嘅要求嘅。咁啊係啦，咁頭先咧已經聽咗呢一個北派嘅梆笛同埋南派嘅曲笛之後咧，咁其實咧我都想介紹另一樣樂器嘅，因為啲人咧成日都會將呢件樂器咧同埋笛子咧混淆嘅。咁嗰件樂器咧就係洞簫，係啦。咁我哋頭先咧打橫吹嘅咧就係叫做笛子啦。咁呢個咧打洞吹嘅咧就係叫做洞簫。咁啊，今日我仲帶多咗一個樂器咧俾大家睇嘅咧，就係呢一個一支支咁樣啦。咁其實咧呢一個一支支嘅樂器咧，你見到佢係一排咁樣嘅。咁其實佢就係一個排簫嚟嘅，即係佢係洞簫嘅前身啦。係啦，咁喺以前嗰啲宮廷雅樂入邊咧，係啦，即係由周代開始一代一代咧，喺宮廷入邊用嗰啲音樂咧，就係有用到呢一個排簫嘅。咁去到即係呢個一排嘅簫啦，係啦，咁每一支係一個音。咁去到後嚟咧，就有呢一個洞簫嘅出現啦。咁啊，其實都係原理都係一樣嘅，都係咁樣一個邊鈴咁樣吹落去個管。你見到佢唔係好似牧童笛咁樣含住，咁啊吹響個邊位啦，係啦。咁然後就因為加多咗一啲嘅吹孔啦，令到咧佢係可以一支咧就有晒咁多個音啦。咁送俾大家咧呢一首嘅洞簫嘅獨奏咧，就係《紅燭淚》。咁《紅燭淚》咧係呢個作曲家咧叫做黃月生啦。咁佢係一個廣東人嚟嘅。咁所以呢個《紅燭淚》亦都係喺一啲粵劇啊或者係廣東音樂入邊咧成日都會聽到嘅一首好出名嘅小曲。
咗呢一首嘅簫之後啦，咁我亦都有想介紹咧多一件樂器咧俾大家認識嘅，因為即係今日係一個導賞音樂會，咁所以咧都係希望以一個即係介紹嘅形式係啦。咁啊呢一個sorry 呢個唔係音樂，呢個係樂器。呢個樂器咧其實咧比較少會見到嘅，特別係一啲正式音樂會，我覺得算係比較少出現嘅。咁呢個樂器咧你見到有個葫蘆啦，咁啊最近咧我睇到多嗰啲新春嗰啲節目咧，就話要喺邊啲位掛個葫蘆，係啦，咁即係呢個葫蘆啦。咁呢個葫蘆嘅樂器咧叫葫蘆絲，係啦，咁有啲人叫佢做葫蘆簫，因為佢都係打動吹。咁但係咧呢個葫蘆絲或者葫蘆簫咧，同埋頭先嗰個即係洞簫咧，有少少唔同嘅，就係咧佢其實係一個簧片嘅樂器啦。咁你發音嘅時候咧係要含住佢咁樣發音嘅，係啦，同埋吹嘅時候我哋會用多少少嘅力啦。咁咧，你見到呢個葫蘆絲啦，佢上面係一個葫蘆啦，咁然後佢側邊仲有即係除咗中間呢一支我哋叫做即係撳窿嘅管之外咧，佢仲有兩支管嘅。咁咧，其實佢可以咧發出呢一個單音啦，係啦，咁然後咧佢都可以發出兩個音啦，係啦，咁然後咧咁三支管就可以發出第三個音啦。咁啊，送俾大家咧呢一首嘅葫蘆絲嘅音樂咧，叫做《月光下的鳳尾竹》。
咗講嘅就係咧呢一件即係葫蘆絲啦。其實咧唔知大家會唔會聽落覺得好有呢啲民族嘅色彩，係啦，就同我哋好似本身啲中樂都有啲唔同喎，就因為原來佢係一個雲南嘅一個少數樂器、少數民族嘅樂器嚟嘅，咁所以聽落去都會有少少似嗰啲即係少數民族啊跳舞咁樣嗰啲嘅風格，係啦，咁啊頭先咧一路就示範咗一啲邦笛啦、曲笛同埋唔同嘅樂器啦，咁我都要介紹咧今日負責咧揚琴嘅呢一位音樂家啦，佢係一位即係非常之年輕嘅揚琴音樂家，而且咧佢仲係咧啱啱咧攞到呢個演藝學院嘅音樂碩士啦，係啦，咁啊俾啲掌聲聲嘅，唔該晒你，多謝。好啦，咁啊係啦，咁因為頭先我哋咧一路都係聽緊一啲其實比較係傳統嘅音樂嚟㗎，咁即係話咧就會有啲相對冇咁傳統嘅音樂啦，係啦，咁嗱跟住落嚟咧就會係即係陝北四將同埋白蛇傳啦，咁我兩首音樂一齊介紹，就係咧陝北四將同白蛇傳咧，其實咧佢哋都係屬於咧笛子嘅協奏曲嚟嘅。咁咩為之協奏曲咧？其實協奏曲係一個好西方嘅概念啦，係啦。咁西方嘅協奏曲嘅意思咧，就係講緊呢一個主奏樂器，係啦。協奏咧就係要有一個樂隊嘅，係啦，即係一個樂隊加一個主奏樂器，咁佢哋協力咁樣完成呢個樂曲咧，就係協奏曲啦。咁但係咧，今日我哋冇樂隊啦，咁所以通常咧冇樂隊嘅情況之下咧，協奏曲咧就會請嚟一個即係鋼琴，係啦，就同自己協奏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請咗 Freeman 係啦，去到同我哋協奏嘅。咁啊 Freeman 咧就好犀利嘅，Freeman 咧就係一個即係鋼琴嘅音樂家啦。咁佢亦都係相當之年青啦，啱啱咧就喺Cambridge 係啦嗰度咧畢業，係啊就係讀音樂啦，係啦，咁佢亦都係一個非常之活躍，除咗彈呢一個 classical music 即係古典音樂之外咧，佢亦都係即係彈爵士樂好犀利嘅。好啦，多謝晒 Freeman。咁啊，今日送俾大家咧呢兩首嘅我叫笛子協奏曲咧，係啦，咁你會聽到我哋首先就係換咗一啲即係西洋嘅樂器，例如係鋼琴同笛子去到協奏啦，係啦。咁第二咧就係點解會揀呢兩首咧？就係呢兩首音樂咧，即係陝北四將同埋白蛇傳咧，其實分別咧都係你會聽到個風格係好唔一樣嘅。咁我先講陝北四將先啦。陝北四將今日咧為大家演奏嘅兩個樂章，頭兩個樂章咧就係叫信天遊同埋社慶，係啦。咁啊，佢信天遊咧其實係一種即係陝北嘅一種民歌嚟㗎啦。咁而社慶咧就係形容緊咧嗰啲人喺陝北嗰度咧有一啲嘅market 啊，咁喺個 market 嗰度咧就有一種好似慶祝OK 好開心嘅一個氣氛，係啦。咁啊陝北四將，咁所以因為陝北啊嘛，喺嗰個地圖入邊咧，其實佢係比較北邊嘅位置嚟嘅，咁所以我哋都聽到少少啦。OK， 頭先我哋講話邦笛嘅一個language 喺度㗎。咁去到白蛇傳咧，白蛇傳原本係一個戲曲嘅故事嚟嘅，咁但係咧一陣間呢一首白蛇傳咧，其實會相對係比較現代一啲啦。OK， 佢係融合咗南派又有北派又有，即係佢冇一個既定嘅地域風格嘅一個協奏曲。咁所以呢兩首協奏曲喺演奏上面咧，都會有比較唔一樣嘅取向嘅。係啦，咁啊送俾大家陝北四將。
先嗰首音樂咧，閃不四張咧，其實都係運用咗好多咧北派我哋話邦笛嘅笛子風格嘅。咁下一首白蛇傳咧就會比較頭先我哋話南派係委婉一啲啦，咁所以下一首咧都係相對會比較委婉一啲，係啦。咁融合咗南北兩種嘅風格嘅一首音樂嚟嘅。
就係咧協奏曲咧，其實比起頭先我哋所講呢一啲傳統嘅可能係演奏級嘅曲目咧，其實對於演奏者嗰個體能啊，會話係更大嘅考驗嚟嘅。其實係啦，咁吹完兩首協奏曲之後咧，送俾大家嘅最後一首音樂咧叫做笛韻，係啦。咁呢一首笛韻咧，其實我覺得用嚟去到 wrap up 今日呢一個表演咧係好。我覺得好哲學嘅，係啦，點解呢？因為笛韻咧，其實佢形容嘅嘢咧就係講笛子嘅聲音，係啦。咁但係其實佢原本係一首長笛嘅音樂嚟嘅，係咁後嚟就即係俾人即係移植咗去到笛子嗰度去到演奏啦，係啦。咁亦都會想 introduce 咧，就係頭先我哋咧就介紹過梆笛同埋曲笛。咁咧呢一首笛韻咧，我哋就會用到一支咧比起曲笛咧再大一個 size 嘅叫做大笛，係啦。咁其實都係相對係比較我哋會叫做近代或者叫現代嘅樂器嚟嘅，咁所以佢再大支一啲，係啦。咁以前係冇嘅，即係傳統嗰啲戲曲咧冇咁大支笛嘅。慢慢咧，因為有需要有低音嘅樂器啦，咁所以咧就有大笛嘅出現啦。咁送俾大家呢一首音樂叫做笛韻。